你7點半有機，你幾半嘅差唔多。我買7點半入去，而家食個飯。em 8分咪9分，9分。請緊握扶手 A 操不限嘅。所以係遲咗出門口啊。所以唔使。我都巴士買嘅，1、2、3、4部機。頭先影完下層，而家影上層。上層嘅下層一次。可惜嘅係我冇影到巴黎。嘢冇專業，拜拜。不過你有錢真係巴黎絲走兩次。係咯，嗰啲嘢即係有病咯，絲走仲要喺兆康絲到3點鐘。咁樣先，跟住3點鐘 taxi 又去兆康，唔係又去和田村做 K54，啲 K54 AC 第一單係第一單係 K54。咁咪4，因為點路啊？邊支嚟？啊呢支我呢支你啊嘛，呢支我㗎。啊，呢支我㗎。係啊。我有咩好笑㗎？我飲得多啊嘛。我揸住。不過應該唔會㗎，因為我 delete 晒啲相啊。應該衫褲太應該撕㗎啦。衫褲太真係撕㗎啦。唔緊要啦，撕就唔使影多轉。咁啊，我又翻嚟嘅，因為我係決定咗最終係坐到撕走啊嘛。我媽知道我坐多一轉先翻嚟，先翻屋企。哇！黐線，我唔記得帶表車，我唔知帶表車。我唔記得咗。上次買1名 K52A 我都冇帶表車。帶咗。哦，但係之前佢首歌嗰個啊嘛。係啊，但係之前攞衫，上個禮拜攞衫我有帶表車嘅，俾你。係咯。唔係喎，我借俾你，我好似送咗俾你啊嘛，點解嘅？我抌咗。污糟，我見污糟晒應該冇咩黐力啦嘛。有啊，污糟晒有㗎。救命！放你，你自己用。我佢掉。個個都會客嘅。大佬擊突邊個？哇咩啊？撞樹得啦，可以啦。今次我縮時。83第一次入國係咯，83第一次做 K51。係今個月中退嘅。我知啊。做咩啊？冇人。冇乜人。乜鬼啊？因為冇乜人，啲人冇乜人，陣間我驚陣間頂閘。頂就頂到上嚟，不過應該唔會啊。但係冇人傾，冇人想嚟傾。驚陣間我媽打電話打過嚟。請緊握扶手 A 操不限嘅。新樓正常啊。係啊，短車嚟㗎。真係啊11.3米啊！特別喎。呢架12米啊！我見過咁。總
知所有鐵甲咧，城巴就係我知唔係城巴有報站咯，但係嗰啲巴士歐四就冇。城巴咧呢個頭嘅話就係15米，另一個頭係11.3。係啊。唔係，我應該最懷念嘅係803。點解啊？ 803 2026年1月去喎。又係點喎1月去大家唔懷念㗎，做一次最後一日做 K7咯。我冇影到喎，得閒。你係點解唔得閒？我出咗觀塘追其他追九巴歐四嘅。請緊握扶手。你屋企人俾你阿媽俾你嗰次我追觀塘俾你落嘅係咪啊？我媽帶住我啊！哇！哎呀！我翻嚟書包啦，我幫你撳相機。我撳住個螢幕中間啊。OK，得，可以。我想一路衝。手機冇。其實你0.5係應該咩啊0.5 OK 嘅，我覺得係我覺得1倍 OK 咯。如果上層係1倍，下層0.5咯。上層同下層最好0.5啦。哇！之前行呢度馬路，哇！搞錯黐線，有天橋啊！31，哦31啊，啱啱打。呢度都有，呢度都有巴士埋嚟，巴士埋嚟。耶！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your hand. 應該390度搭3個站就落啦。即係我哋上車個地方度。係啊。跟住去走躝去前面追巴士，躝去前面坐巴士。唔係喎，去影拉山㗎。我哋上車地方去落車啊嘛。巴士拍50分鐘唔使驚，上次我最多都係6到52分鐘先中斷嘅。巴士拍小康啊，全傾入。我以為我識錯小分鐘喎。上次 AT19YT 佢影你喺 VG843嗰個9分同我跳舞，係啊，之後去14 K53嘅時候都係啦。影你跳舞啊！我打個耶字，我耶行。我想打原來83個安全帶係咁嘅。因為冇乜人㗎，車頭全部都係巴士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後 your 層應該 hand. 冇人用，仲怕下層啊，手都酸啦，怕下層。我都酸啊！全程揸住部手機，邊個唔酸啊？手都死。你仲話可以嗌啊，連嗌都冇得嗌啊！點解啊？我企車頭喎，又係喎，我企輪椅位喎，所以我就建議你企輪椅位好啲咯。但係起碼我想拍個視覺啊嘛。我就拍唔到，因為我縮唔到細嘅部機，縮唔到0.5。咁你可以放最上咪得咯，最上但係你又唔夠高，所以就影唔晒個車門口。你係咪買咗電話啦？未買啊？廿一，今日買咩？唔知我媽9月先攞。有話9月有9月先，真係麻煩。係咁，冇辦法。 cheap 嘢冇專業，走啊 cheap 嘢！冇專業咁樣啲嘅 cheap 嘢，都係我舒服。今朝我259啲錯真係 cheap 嘢259啲。或者有見到啊。XA3334。都話哇！如果跌咗落隻手度就撳熄咗啦。我想你拎你嗰部巴士出嚟啊！你放呢度。你自己拎啊！自己拎啊！我打開唔到拉鏈，我撳住，幫佢撳住佢。我幫你拎入。拎揀。
真係跌咯。哇，得晒。唔緊要，我食翻佢。咁樣10%咋？我驚捱唔到個負太。我99啊，因為我充冇電先出嚟嘅。呢個冇充電。你唔充？梗係啦，呢部電話一開機電都冇啊！老牌電話嚟嘅呢個。啱11嘅老牌電話。雖然話 Pro Max 啫，但係我都係唔買17、18，我買16算把啦。18啲人搶嘢。係搶嘅，但好貴嘅18，2萬幾啊！係啊，我仲要我買2000 G 容量咧。如果你打遊戲機，我推介你用15 Pro Max 好好用。呢個就係呢個，黃金海岸。你唔剪頭髮嘅？唔想剪。但係你學校唔會話你咩？唔會。我哋學校會啊，檢查校服。檢查下服啊！如果你4次我同你講係喎，你係逢邊兩日有體育堂？唔係我哋課日嘅，我哋跟546。佢哋546。黐線我係我哋去到我哋去蔡爾橋嗰邊有一個我係13啊，我13日體育堂。我546。546。我哋去蔡爾橋，我哋去到蔡爾橋。啦，小巴阻住晒。小巴。546，正嘢嚟嘅。我啲座位真係要。1、2、3、4，我啲客席仲有嘅。其實有啊，唔使諗啦。但係冇巴士咪上車啊嘛。大家都係大佢呢度黃金酒店，咁細間嘅。香港黃金海岸啊！呢個就係又係嗰個黃金酒店得你製一個。係咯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好細間 handle。嘅。261咩嚟㗎？261X 水㗎。cheap 嘢，cheap 嘢261X，特別班次嘅261X，前分嘅。我想把蛇好似有睇到巴士撕咗兆康都唔知走咗未？未啊，應該拍過嘢，但係可能做 K54啊。先知道 K54啊？可能啊，但我追唔到我想。得啊！我睇下我拉佢落嚟影 K54。我覺得應該唔會咯，可能翻廠啩。佢都係擺過嘢。翻廠，一係就擺過嘢翻廠㗎啦，巴士。我驚嗰個小朋友睇住，睇住。搣咗。冇得搣嘅，呢個冇得搣嘅，搣唔到啊！搣到算你好彩。呢度點解有5個巴士？ 1、2、3、4部機喎。1、2、3、4，後咗個啊嘛，後咗個人啊嘛，都係4部機。因為你部機係最短嘅，錄得最少時間。呢部機錄得最多時間。呢個就好多人上。第二多時間係我咯。哇！好多人上呢度。可能頂閘啊。係啊，頂啊，一定頂啊！頂硬。哇！嗰個真係頂閘嚟。我知我做宿舍。頭先 K51先頂完，依家又K51個3尺1個位小。我拍2次啊！嗰位小朋友，嗰位小朋友好煩。係咯，一直喺度大嗌。我大嗌，我係一模嗰個大嗌度影佢。有啊，好多位咯，好多位啊！坐唔到車頭幫你霸晒。呢個4個巴士埋架車頭。所以我哋今晚我係講得你就好啊！邊個啊？你最熟悉㗎啦！唉，好耐冇見。
應貌蛇，係啊，佢拱一拱我，跟住部機啊你記得上次斷咗 VG 8四43啊，唔係，仲有56蛇啊！ VG 843，喂呀！佢成日喺度整人。嗰啲部做 K53，我想去做 K53S，你㗎？係啊 K53S，大特。 K53係大特啊，入業喎。有冇做過 K52啊？日日都做，今朝先做完 K52A 喎。係喎，呢啲鐵甲嘢都做 K52A。唔係，每個禮拜6日咯，都會做 K52A。係啊，但係 K52A 亦全日服務啊，每日都有 K52A。唔係墳場線咯，56蛇先係墳場線。K52A 即係拜山線啦。K52A 係服務啲佢就同我講，佢就話佢好似係有一日去咗荃灣華人永遠墳場拜山。佢嗰陣時，我就問佢，佢就話不過我哋會坐小巴咯咁樣咯。坐乜鬼小巴？我就問佢點解要坐小巴，佢就話因為嗰日係，佢就話因為嗰日係冇38S，佢拜山嗰日冇38S，所以坐唔到38S，要坐小巴。小巴全日，你咁食？係啊，小巴全日服務啊嘛，38S 係清明節重陽節啊嘛。38S 係得一日。係啊，因為清明節重陽節咯。 61S 都係啊，11S。38蛇啊，同埋61蛇咯。蛇即 S 咯。係啊 ，special。頂站真係頂喎，真係啊！真係頂咗啲人上唔聽。頂咗啊！後邊仲有個位啊，係呢啲人上唔到喎，上唔到啊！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又見 handrail。到，啲人都唔上車，開晒門都唔上。跟住真係頂閘咯。收咗全站嘅清咗好多人。但係你有冇幫我撳咗身落去裝？撳實喎。我幫我幫佢做啦。咁樣先。過啲，係呢個位，唔好撳到呢個掣。你落去裝佢。喂，開住個位。真係頂晒，頂到樓梯啊！哇！真係㗎，你過去睇下。哇！真係啊！有人企咗一級喎。有人企到樓梯啊，頂到。K51一定頂閘㗎。K51A 仲，你唔使做 K51 仲衰。 K51A 啦，K51A 咁樣樣。係咯。好似先都係咯，點解加翻 K58啊？K58 經良景嘅啦，K58。R750咪住良景咯。上次搭 Q3 唔知邊個撞翻啦？撞到你啊？唔知邊個撞到佢啊？但係成個人落咗，係啊 A613、A614跌低啊！ A613、A614頭要扶咗。跟住我以為我自己撞到佢啊嘛，跟住我聽到佢 sorry，跟住就話冇搞錯，都冇關事，我開過啦，冇經驗。你知唔知我點樣開到？我隻腳咁樣擺嗰時，我突咗，跟住一嘢隻腳挨咗埋去，又撞到呢個嘢開咗。之後咧，三番咗，嚇到我醒咗。你知唔知 Q3 而家你除咗 Q3 有好多架？而家好多架。新嘅 A613、A614頭要服務啊！skip 站。skip 咗站我一日爆棚。有啲揮手啊！點解唔行去頭幾個站上啊？要快啲，我8點前一定翻到屋企嘅，同埋我媽鬧死。我都要8點前。你8點前唔喺小心度？我唔係啊，我8點半啊。你8點半都要小心度，冇可能。我同咗我媽講啊，話，我影埋呢間先走喎。佢話冇問題，我小心啲喎，叫我哋。頭先個蛋絲走啊！蛋絲起載啊！起載車變咗。邊度起載啊？咪嗰個點啊？咩豬咩島啊？而家啲咩站叫豬島啊？呢度有人落啦。三聖村啊！呢度。豬邊度？ Q3 A647、A614
4間都退咗第一間 A6 4個。不過我係諗住問你個問題，但係陣間先問。 Yes。唔係咯，因為私人啊嗰啲係嗰啲私人。座15座，你住晒咯。人哋嗨好耐冇見到個人住呢度，住呢度。嗨好耐冇見到個人住呢度，住呢度。佢唔喺度啊，佢出咗市中心。佢超市中心影嘅。係啊。佢右邊啊，又好似有細路啲。你睇下，又嚟。Trash。4
13係禮拜六啊。禮拜六啊？嚇？哦，醒起。三五零，誒唔係356。我好奇352係邊個？點解咧？第3年轉咗下層嗰個後半嗰個副衫，即係噴咗色啊？轉咗。因為之前炒車係 K53S，炒車跟住就先，部手就唔係啊，下層嗰個門啊撞爛咗啊，跟住就換個白色唔係啊，換咗下層嗰個門嗰個色啊，唔係扶手啊，下層嗰個門嗰個紅 lift 嗰啲色啊。係啊紅 lift 啊，膚色啊，抄，會唔會抄258紅 lift 咯？應該抄 cheap 嘢，呢個唔抄 cheap 嘢啊？抄係 cheap 嘢啊，係 cheap 嘢嗰隻色啊，抄 cheap 嘢啊？黑膚色。 258紅 lift 咪都係黑色，都係紅 lift 啊，cheap 嘢咯，仲有風筒啦，都係用嗰陣。風筒同埋電家，2隻電家，單層唔係3隻電家，3隻電家，係啊，頂閘，又頂多次閘，買呢個車，應該未頂得好犀利，所以唔可以轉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總之你聽到請緊握扶手廣告就開。啲人係啊。因為我之前喺 Volvo 3833佢都係咁樣，溝唔嚟啊833。咁83站你知唔知83分係20嗰3條線係好怪，上次同你搭B54啊嘛，你聽唔聽？點解 B3唔可以用電夾啫？之前 B3用81叉叉嘅。不過喺 OMSI 嗰度睇到啊，B3X 用鐵夾，佢用新巴式鐵夾。B3 之前用8100㗎，8100即係鐵夾咯，8字我同5字頭係鐵夾啊，5字頭都唔一定喎。一定全部鐵夾。你中意518多啲定係513多啲啊？我中意518。係518。而513佢入咗仲中意啲乜鬼啫？係咯，佢入咗乾咗咯，好似。微湯當零件車用喎。做咩啊？零件車。乜意思啊？真係唔湯住啊？零件車即係逢親有其他歐4鐵甲壞咗嘅話，就用佢嚟拖，用佢嚟拖翻去。用佢啲零件嚟到救翻其他歐4鐵甲，哦，或者其他歐2鐵甲，而家513拆咗零件啦，咪？拆晒零件㗎啦，咩都拆晒，都拆埋啦。哇！剩翻個車身、係啊，整翻個車身咯，門座位都拆埋啦，再未，梗係未啦。後門係門所有門都拆晒咯，好似嗰啲 ASU 咁咯，有啲 ASU 都拆晒門㗎啦。 P3嗰個都拆咗。P3都未除牌。你除牌啊？係啊。你 send P3嗰度快喺嗰度嗰張相俾我。我 send 俾。仲有我有 PC4423，所有 ASU 嘅湯車或者流廠嘅 send 晒俾我。好啊。但係又唔多咯，因為我哋都係禮拜日先走啊嘛。即係好多人都過。咪一翻屋企啊，翻緊啊，翻緊屋企。呢度啊。OK。我小心落啊。斷咗人，斷咗。小心落，小心落，翻屋企啊，翻鬧鬧啊，係啊。邊支我呢支啊？係啊，呢支女。自己拎翻我度。我撳10部機，我要收嘢，唔係，我唔係收嘢咯。即係唔好撳呢個位，唔好撳呢個位，會中斷㗎。因為有調校音樂喺嗰個位，有調校聲量喺個位啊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handle。咁就唔好俾佢跌，因為我要孭翻。咁你咪搭吹啊？你咪搭去富泰啊？係啊。你阿媽吹啊？我媽吹我點解唔翻嚟啊？我7點已經翻嚟。點解整4啊？
我翻到應該都係8點半啊嘛，仲有大把時間，我唔使做功課喎。啊，我哋都唔使喎，你都做晒啊嘛。你幾多樣？你幾多樣功課？即係未做嗰陣。應該7至8樣。你7至8樣，我0樣直接，我直接0樣。跟住我哋成班學生好開心喎。應該未咁快喎。開咗個定整咗你定位啊？你刪咗啊？刪咗嚟。你刪咗佢鬧死你喎！我下個我再下個就真係公園你行翻嚟啊？深圳，因為唔喺市中心落嘅。屯門公園咪手心站咯。落車就係。但我都會照提及你嘅，你放心。你影半程，我影1程。跟住我會打俾你啊，中轉有網絡。係中轉，網絡係錄影嘅中轉。有冇好乖嘅一個？去嗰60X 幾點未班車啊？61X 未班車早唔早啊？如果冇咗60X，我翻唔到屋企㗎咯喎。我之前做咗9點咯。9點幾未班車9點幾多啊？要搏喎！如果我翻埋副柴，我要搏喎61X 嘅話。而家係咁早未班車，我要搏。而家係11X 冇一班。而家幾耐一班啊20至25分鐘㗎。哇！所以公園咯。下個站附近公園。 13分鐘，之後下一格係42分鐘。係42分鐘，唔使諗，你呢兩班都趕唔到㗎啦。搏唔到你呢兩班都。開車啦！我坐夠時唔到回程，你幫我睇下K51回程。你幫我睇下K51回程。OK，冇 AS。你幫我睇下K51回程。哇！你每路邊真係行得好快啊！巴士又出咗嚟。巴士又出咗嚟做啊！邊架？ 814咯，K51。就出咗嚟啦！係啊。即係嗰係 top 車咯。嗰個 top 車出咗嚟做 K51。我80807。啊，唔錯。走咗。好耐咯。深啲咯。好啦，深啲啊！拜拜。拜拜。誒，你漏咗嘢啊？係。好彩發現一眼。哇！先發現。拜拜。
咪死咗啦！講笑，死我電話。呢個係啊，買13萬幾啊！請緊握扶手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搞錯，唔好意思，中心啊！第5個站落啊要。住輕鐵。
日都有啦。但係唔係呢，唔知係咪呢架車啫？佢姑婆食飯咯，姑婆食完飯，佢姑婆打扮咗佢。你知邊個姑婆？你記得邊個嗎？好容易扮晒熟咁樣，見到又唔出聲，驚咯！驚啊！我表哥叫咩？表舅父啊？表白？表白？邊個表白？好多紋身嗰個啊！小星哥個仔啊！有邊個識啊？你成日耷低頭玩電話，佢個仔又光頭嘅。光頭嘅光頭咯。跟住市中心啊，嗰啲叔公嚟嘅已經係。哦，唔係，我記錯咗。你有邊個光頭啊？我你嗰邊。我嗰邊邊個？邊個光？戴眼鏡嗰個上次請食雪糕嗰個。請佢食雪糕，表哥嚟㗎喎，光頭喎，邊個請佢食雪糕啊？邊個舅父啊？屌，真係吹水八嘴嘅喎喺度。佢都光頭嘅，食雪糕咯。嗰個叫咩啊？咩啊？我嗰邊就係舅父啦，哥係舅父啊嘛。咁你啊都係咁即係表哥咪爸爸。你叫佢用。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不限量。表舅父。表舅父啊，嗰個叫。即係嗱，即係咁睇，skip 咗個婆，即係咁你阿哥係叫阿爸，咁你前面嗰個邊個係叫阿爸？即係我即係都係兩個啦，相對地。知啊。阿公煮咗飯未啊？阿婆落街食嘅。煮得多喎。你梗係啦，你有咩？今日女先食嘢唔關幾多點㗎，咁你係咁嘅時間食飯㗎嘛？我唔會，我係有。咁你平時嘅到5點幾2點食飯啦，5點幾食飯，你6點就食飯先。你又做咗要咁多。有堅信過佢，你又知。食過啦，團幫可以買樓。醫院啊，小康站啊，係咪落車喺度？係啊，車仔嗰邊收晒皮，巴士出咗去做。幾好食嘅。巴士出咗去做。咁我炒公仔邊度咧？嗰個冇電話，有電話叫佢嚟炒嘅。好食啊！嗰間係咪？啊？低調。
我搭翻同一架車出翻市中心轉巴士，因為嗰度冇車翻鑽石山啊，得我坐緊呢架咋，希望你將就下，預計9點咯我自己，好啦，我驚你擔心就我先至打俾你同你 set。好啊，拜拜。你做埋啲單好似私佬。得唔得？
媽死喺度喎。我先係見佢喺小康度泊車。